如果大家有留意開 HMY 都會知道佢出咗個全新嘅 Swift System 啦，就可以俾你喺 HMY 嘅產品入邊任意咁配搭啦。咁今次最值得令我期待嘅就係 HMY 終於向拍片嘅行業發展啦！拍片好多時候都會機換機啦，咁今次呢個 Swift System 咧就真係解決咗好多拍片上便利嘅問題啊！而家呢個 Swift System 真係令到我拍片成個流程順咗好多，方便好多。咁我今次就用咗 HMY 嘅 Swift System 就拍咗少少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去一去片先 ，Let's go！咁大家見到頭先條片入邊嘅所有鏡頭，我都用咗呢個 HMY 嘅 Drop-in Black Mist Filter 啦。咁除此之外，有幾個 shot 我都用咗 Macbox 去拍嘅。咁我陣間先詳細講一講 Macbox 係咩啦。咁我最主要而家講一講 Black Mist 係點樣用先。咁我用咗 Black Mist Filter 去拍啲夜景咧，大家見到會個成個感覺係好電影感啦，亦都好復古感啊嘛。咁 HMY 嘅 Black Mist Filter 就有分3個 level 啦，就係1/2、1/4同埋1/8嘅。咁就分咗唔同嘅程度，視乎你需要幾多級嘅 Black Mist 效果啦。咁1/2就係比較深嘅油焦效果啦，而1/8就係最細嘅。咁我覺得 Black Mist 喺香港拍夜景真係好屈機嘅，咁因為香港呢啲燈光五彩十色呢，咁就可以利用香港咁多元化嘅光源啦，去用呢個 Black Mist 去直接影個光源嗰陣呢，會有好靚嘅油焦效果出嚟啊！咁所以我覺得喺香港用呢個 Black Mist 咧真係屈晒機嘅。咁可能你會話，咁 Black Mist 咪淨係可以攞嚟影夜景？咁其實唔係嘅，咁今次我就用咗 Retrowing 嘅 Swift System 去拍呢個日光嘅 Black Mist 效果啦。咁就用咗呢個新嘅 VND、Drop-in Black Mist 同埋 Macbox 去拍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一睇條片先 ，Let's go！頭先條片嘅畫面入邊呢，我就用咗 Retrowing Swift 嘅 VND 啦。咁除咗 VND 之外，我亦都裝咗一層 Black Mist 嘅 Drop-in 系統入去啦。咁然後最後我都加咗個 Macbox 上去嘅。咁條片入邊大家見到我就用咗 VND 去減低個日光，用大光圈同低快門可以拍到啲日光嘅情況啦，亦都加咗呢個 Black Mist 效果上去喎，咁就變咗2個 filter 都可以一齊用啦。咁最後亦都加埋呢個全新嘅 Macbox 啦。我喺度想特別講一講個 Macbox 啦，咁大家可能對 Macbox 嘅用法有啲模糊啦。咁 Macbox 嘅用處就可以擋個太陽光啦，咁就類似其實你喺揸車前座咧拉嗰塊葉落嚟咁樣啦，咁就可以擋啲陽光直接射落個鏡頭入邊啦。亦都係同鏡頭前面嘅遮光罩一樣效果啦。咁不過當然 Macbox 擋到嘅光係會多啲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個對比之下呢， Macbox 擋光嘅效果其實係好明顯嘅。咁 Macbox 最實用就攞嚟擋光啦。咁但係我個人認為佢最大嘅好處係咩呢？就係我拍片出 job 嗰陣，我經常都會用個 Macbox， 因為其實真係睇落好 pro。大家見到如果譬如我出去做嘢，攞住一部咁樣嘅相機加 HMY 嘅 filter， 人哋會話唔錯啊，睇落。但係如果我再加埋呢個 Macbox，人哋即刻會話：哇，做乜個器材咁貴嘅？你用嗰啲咁 pro 嘅機去拍，咁但係其實我哋拍開嘢嘅人都知道，只不過係多咗個 Macbox 啊嘛。咁所以如果平時大家用 HMY 嘅 filter 有嚟拍片啊、出 job 做嘢啊，我都建議大家再加多個 Macbox 上去，因為真係睇落 professional 好多啊。咁呢條片我就簡單介紹咗個 Retrowing 嘅 Swift 系統啦。咁唔知大家又會點樣配搭同埋點樣用呢套系統呢？不妨喺留言度話我知啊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HMY Retrowing Swift System 嘅 Kickstarter 最後倒數幾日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得快啲去預訂啦。